好耐冇介紹過本地餐廳，今日同大家一齊去同老公食生日飯。呢一間係朋友推介嘅米芝蓮 Fusion 中餐。餐廳嘅環境就唔算好大，大約有10幾張台，但係都靚同舒服嘅。10個 course 嘅 tasting menu， 每位1088再加1。第一個呢叫做酸薑魚子塔，所有嘢加埋一齊唔算話好夾。剁椒醉牡丹係用紫菜包住啲蝦，然後呢就到我哋兩個一致都覺得好好食嘅呢一個蜜汁叉燒酥，有啲似曲奇皮蛋撻嘅外皮。葱油棒拌麵入面加咗啲青豆同埋醬汁，好清新，不過份量咧就真係好少啦。細食嘅你咧絕對唔怕飽啊！鮑魚龍雞湯，所有感覺咧都寫晒喺佢個名度，就係一碗用鮑魚煲出嚟好濃嘅雞湯。花螺釀鳳翼有啲似日式嘅芝麻雞翼，啲皮咧炸得好脆，入面咧就再釀咗啲海鮮，幾好食。蟹肉撈乾燕，蟹味咧超級鮮，再加咗啲湯汁，成件事咧好中西合璧。我以為個主角係菜心，原來個主角係個魚，咁都 OK。係認得好嘅，但係菜就係梅菜煎龍蝦呢個名係咪想像唔到係咩味呢？真係好食到不得了，應該係呢一餐嘅 MVP 啦。龍蝦肉咧又超彈牙，同梅菜咧又好夾喎。黑糖燒乳鴿一半咧係好似法式嘅煮法，甜甜地；另外一半咧就係中式燒乳鴿，兩個都好食嘅，但我哋中意中式嗰隻多啲。最尾咧仲有一個老菜普煨飯，唔係真係白米飯，而係用 pasta， 都幾有新鮮感嘅。糖水方面咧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啦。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其實真係算好值得嘅。不過台同台之間咧太近啦，真係好嘈。想安靜食餐飯嘅話咧，呢度就唔係咁適合啦。